今日又玩呢個通血管配方榨汁將呢5樣嘢。而家整呢個蒜頭啦，獨子蒜切開咗，係容易榨啲。咁啊榨落去。我老公嗰陣時3條血管出晒，都係靠呢個，只係通翻1條都感恩，有2條要通啦，做手術啦。咁所以我梗係希望可以全部通晒啦。咁啊，而家好翻晒啦，通完啦。咁我繼續飲，因為我有呢個叫植物曲張，繼續榨汁都幾好飲嘅，不過口幾臭。整晒咁多蒜蓉，仲有咁多蒜蓉出嚟咧，啲蒜蓉汁啦，咁啊全部啱啱好我整呢條線，跟住呢啲落啲油去過年啦，俾屋企人翻屋企煮飯。咁啊將佢咧倒落嚟呢個，一定用瓦煲啊，用瓦煲。我希望唔好綠色啦，今次倒晒落去，跟住再榨薑，再榨薑汁。跟住而家榨薑啊，唔到都係榨500ml啦。因為用小黃薑嘅，啲小黃薑好多泥嘅，翻到嚟咧洗完佢之後咧都要推翻乾佢好啲咁樣啦。即係薑汁咧就容易榨啲喎，好多唔使咁多嘅喎都。小黃薑我覺得好過嗰啲山薑。嗱啲薑揸晒嗰度咁多，都未曾到差少少都唔緊要啦。咁啊將佢又係咁樣倒埋落去呢一度，倒埋落呢個煲度，跟住再榨檸檬。都要用力啦，因為咪自己用部機榨嘛。咁啊自己咁樣榨咧都幾攰嘅，榨到咧每個檸檬咧都變乾。呢啲咧又可以擺落雪櫃，愛嚟辟味。跟住咧就用呢個嘢隔渣，隔完啲渣又可以飲翻。豐富維他命 C 啊！係啦，呢度4個定5個檸檬，1、2、3、4、5個檸檬，夠唔夠咧？都應該夠嘅。係啦，咁啊榨完，咁啊倒落呢度啦，跟住隔咗嗰啲豆，咪嗰啲豆啊，嗰啲核啊，跟住咧就用呢個嘢咁樣刮下，剩翻嗰啲渣咧就抌過隔離個杯嗰度，喺呢度一陣沖熱水，豐富維他命 C， 咩傷風感冒都唔會有。檸檬汁都係差少少，唔夠400，都係倒埋落去啦，倒埋落去呢度，跟住再落埋蘋果醋。蘋果醋咧就一樣都係咁樣，搖一搖佢先，因為下邊咧有好多嘅益生菌啊。呢啲底嗰啲咧唔好嘥，益生菌咧去漚到啲蘋果醋，跟住咧先倒佢。其實有時胃痛咧就咁攞少少嚟飲一飲，即刻我覺得個胃就舒服翻好多噶啦。呢隻蘋果醋真係好好對身體。好啦。又係我自己整個條線啱啱好400啦，即係多少少都唔怕啦。全部整好晒之後啦，唔好用嗰啲不鏽鋼啊，用呢一個梯煲啊，咁啊煮滾咗佢之後咧，就30分鐘細火，跟住30分鐘搞掂啦。佢等佢啲水氣啊蒸下去嘅啫，跟住即係煮下又搞下佢啦，咁啊較30分鐘滾咗。而家有時間咧，就將呢啲蒜蓉咧就將佢落油啦，就落油落去。啲屋企人好多屋企人嚟嘅，好多家庭咧冇人攞餸翻屋企煮飯都好。呢個橄欖油啦，倒啲橄欖油落去浸住啲蒜蓉，咁咧就好啦。有時咧會變綠色，其實冇問題嘅，不過覺得唔好睇啫。最好唔好變。我而家煲咗啲蒸氣咧，係咁上緊啦，上去啦，仲有10分鐘，都係變綠色啊！唔知點解呢2次咧都係變綠色嘅。咁啊，我都照飲晒佢啦，都 OK 嘅，都係綠色。問咗 AI 影埋相俾佢睇，佢話可能係啲刀具嘅問題。下次咧再試下，可以有咩唔同？攤凍等落蜜糖，再入樽。嗰陣時送俾啲朋友飲嘅時候咧，啲朋友嗰啲冇咁嘅色，呢啲自己飲唔怕啦。凍咗咁啊落蜜糖啦，咁話又係400ml蜜糖嘅，不過咧我就中意自己落幾甜太甜啦，咁啊所以呢度冇400ml，落晒去。跟住咧攞喺度攪咯，攪勻佢。搞完蜜糖將佢咧混咗就倒落呢樽度咯，跟住雪櫃。每一日或者朝頭早或者夜晚飲咁多好啦，又跟住自己沖水又得，我就咁飲嘅。飲完就沖水洗咗佢咁啊。因為我老公嗰陣時一日飲2次，早晚唔知3次2次添，我就係1次就夠啦。因為咧胃唔好咧都唔係咁好嘅，慢慢倒。3樽，呢度3樽啦，倒晒去細樽嘅，可以攞出去飲。